條娃娃裙咧係今年好興，雖然我哋以前都成日有出過嘅，但係因為今年咧有個歐美歌手又着完之後咧，大家更加明白嗰種甜辣嘅感覺啊！咁你見到咧，就算170嘅 model 咧，咁樣着出嚟都唔會話好短，當然你入面安全啲可以着翻條褲，甚至乎好似我哋 online model 咁襯長褲都好好睇。佢係 pattern 咧係一個好靚嘅一個法式田園感覺，同埋咧佢係一個 cotton base 嘅手袖位咧，佢係有橡筋，咁雖然睇落去撲撲地咧，但係佢又冇話好大隻嘅，娃娃靚都做得好好睇。咧，我哋好中意佢，除咗可以單着，仲可以襯褲。我哋 online 有示範，而家 Carmen 咧就係簡約地襯對 boot 啦，已經好好睇。佢係今年好流行啦，即係 Grandma Jazz， 有少少法國 vintage 公仔咧舊式嗰種感覺。咁佢咧個領口係做得好好睇啦，跟住胸下面散開嘅高胸線，咁啊唔會話顯得好腫脹咯，因為佢嗰條線唔係胸下面散。咁佢手袖咧，佢有少少卜卜地，但係唔係好鋼嗰啲，亦都係一個橡筋嚟嘅。睇埋個 fabric 咧，亦都係好 nice，一個 cotton base 嘅一個料，咁有少少窿窿，有少秀花。有 A 型得嚟咧，唔會話好通嘅，咁啊都好好睇。佢唔會話真係超娃娃裝嗰啲咯。